今日想同大家開箱呢一個呢係閃極嘅 Mini SSD 硬盤盒，咁佢嘅 model 呢就係 SD001，有一個呢行緊2230嘅一個 SSD 啦，2230呢就係嗰個 SSD 嘅 size 啦，咁佢最高支援呢就係2TB 嘅，咁而嗰個 Type C 嗰個插頭呢，佢就係一個 USB 3.2 Gen 2啦。事不宜遲呢，我哋而家就即刻打開呢一個閃極嘅一個 SSD 啦。好，咁打開咗之後呢，包裝入邊就有個說明書啦。呢一個呢就係第一次要用呢，有啲咩注意嘅事項。咁佢就提我哋啦，記得要格式化嗰個硬盤啦，你唔格式化就用唔到噶啦。咁呢塊就係嗰塊散熱嗰塊導貼啦，俾大家睇下。OK，呢個就係嗰個本體啦。咁其實就相當之細嘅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咁非常之細粒啦，俾個參照物大家可以望一望嘅。嗱，呢一個手頭上有一部 iPhone 15，咁對比翻咧，其實只有個鏡頭個大細嘅啫。咁相當之細啦，可以見到。好，咁喺包裝盒嘅下方呢，咁入邊就有個 USB 嘅數據線啦。咁佢就係一個掛件嘅形式嚟嘅。咁佢就係一個 USB Type C 頭嘅線啦。咁其實幾好嘅喎，佢有一個掛繩嘅設計呢，等佢勾喺嗰個機身嗰度呢，咁就唔會唔見，或者可以俾你方便咁樣去攜帶嘅。咁條線呢，就係一個係公頭，一個就冇頭。咁純粹一個係延長線啦。正常呢，你用就可以唔使用嘅，因為呢，你正常就唔用個保護套嘅情況下呢，其實可以直接咁樣插落部 iPhone 或者部 Mac 機度嘅。咁但係當你加咗個黃色個保護套之後呢，咁因為佢嗰個保護套包住咗嗰個 Type C 頭呢，咁變相呢就需要呢個延長線呢去幫佢駁落去嘅。咁呢個就係我啱啱所講啦，一個黃色嘅保護套啦。嗱，咁樣擺落去，塞落去。跟住就吸埋佢啦。咁基本上呢，呢個就係一個主體啦。咁基本上入邊呢，就已經係所有嘢噶啦。咁就一條線，一個主體，跟住有個保護套咁樣。呢個就咁擺翻落去就已經 OK 噶啦，幾好嘅，方便你攜帶啊嘛。咁你唔會唔見，又或者你可以一套咁帶出去呢，咁就唔會突然間冇得用咯。最緊要啦，我哋呢一個係一個硬盤盒嚟嘅啫嘛。咁個主體呢，依然係需要買個 SSD 嘅。咁而我今次買嘅 SSD 呢，就係呢個 WD 嘅 SN740。大家可以見到啦，呢一個係 WD 嗰個 SN740啦。咁就係2230嘅一個規格嚟嘅。咁就係一個好似手指咁上下大細嘅一個 SSD 啦。嗱，俾大家望下。咁冇話買邊隻好唔好嘅，純粹你邊隻啱你價錢、啱你心水，咁你買嗰隻就 OK 嘅啦。咁而家就將嗰個 SSD 呢擺翻落去嗰個硬盤盒嗰度先。開呢一個硬盤盒呢，就需要喺側邊呢個位呢
拍落去，係啦，咁咪解鎖啦。咁然之後就推出嚟，係啦。咁佢磁吸式設計咧，其實幾好嘅，咁唔會跌出嚟啊嘛。然之後就將呢一個2230嘅 SSD 啦，就咁擺落去就 OK 噶啦。咁當然擺之前咧，記得要貼翻一個散熱貼啦嚇。因為如果你冇嗰個散熱貼咧，導熱嘅話咧，咁有機會你傳輸檔案嘅時候咧，咁佢就會發生一個熱力咧，咁就散熱唔好啊。正如畫面所見啦，咁佢預留咗個位咧，俾你放置一個散熱貼嘅。咁佢跟機咧其實係附送咗2塊散熱貼嘅。咁如果你有一次或者你打一塊啦，貼衰咗之後咧，咁其實仲有一塊可以俾你補救嘅。不過我相信咧，佢原意就係可能你用到某一個時期啦，咁你個 SSD 壞咗，你要換啦。咁你舊嗰塊咧就應該係用唔翻噶啦嘛，咁就換嗰塊新嘅落去咯。而家就搣埋面頭嗰塊白色去，係啦，千祈唔好唔記得搣喎。係你唔記得搣咧，佢就散唔到熱噶啦。OK， 嗱呢個咧就我哋塊主角啦。咁我將呢一個2230嘅 SSD 啦放落去，咁啊平推啦，盡量平推啦。因為如果你即係咬住咁落去嘅話咧，有機會損壞咗嗰個晶片嘅。咁啊平推，咁然之後擺啱位之後咧，就留翻嗰個防止佢跌落嗰塊膠。好，然之後最後咧，我就將呢一塊玻璃嘅殼啦，咁啊倒翻落去啦，然之後就鎖翻死佢啦。咁剔上去 ，OK。咁呢個咧就係成個嗰個主體嚟㗎啦。基本上咧，你就可以直接插落去電腦用㗎啦。咁如果大家用呢一套嘅時候咧，咁因為佢嗰個套個厚度咧係比較厚啦，咁你基本上插唔到落個電腦度㗎嘛。咁你就需要用到嗰條延長線咯。咁嗱，有一個問題發生啦。呢個殼咧係可以保護嗰個硬盤盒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當你吸埋咗嘅時候咧，咁基本上咧佢個風扇就散唔到熱啦，係啦。變咗用嘅時候咧，你就其實需要打翻開佢，咁等佢散熱咯。有好有唔好嘅，不過咧基本上都提議大家用嘅。係，不過如果你話用起上嚟，其實唔用嘅話就方便啲。